我媽幫我湊咗15年仔，由坐月嗰陣餵爺奶到小升初嘅奧數題，1毫子人工都冇收過，連退休金都貼埋落我屋企嘅送錢度。老爺奶奶15年嚟一隻手指都冇喐過，過年就寄幾封嚟係做下樣。依家突然話要搬嚟養老，我老公二話不說就叫我媽騰間房出嚟，我冇出聲。第二日佢哋推開屋企門口，全部都呆晒。如果人生係一場漫長嘅豪渡，我媽葉蘭舟就係嗰節載咗我15年嘅舊船。星期五傍晚，我推開屋企門口，廚房傳嚟細碎嘅切餸聲，同埋排骨湯濃郁嘅香味。我媽係住嗰條洗到發白嘅碎花圍裙，彎住腰喺城盤邊劏緊條生魚。佢今年65歲，原本挺直嘅腰背喺照顧我個仔6名15年嘅日子入邊，不知不覺壓出咗一道微微彎曲嘅弧度。疏影返嚟啦，快啲攏陣先！明明喺房入邊做緊功課，景和話今日帶阿爸阿媽過嚟食飯，我加多咗2味餸。我媽回頭對住我笑，鬢邊嘅白頭髮俾汗整濕咗，黐喺佢清秀嘅面殼上，我個心即刻一緊。老爺陸厚德同奶奶孫桂芬一向都係無事不登三寶殿嘅人，佢哋住喺鄉下縣城，成日話自己有退休金。由我坐月嗰日開始，就話自己住唔慣大城市，又話身體唔好，理所當然咁將湊仔呢副重擔全部調俾我媽。呢15年，我媽由外孫仲包住襁褓嗰陣餵夜奶，一路捱到佢小升初做奧數題，而老爺奶奶所謂嘅參與就只限於過年嗰幾封做樣嘅利是。半個鐘之後，陸景和推門入嚟，後面跟住拎住大包細包、笑容滿面嘅老爺奶奶。哎喲，親家，辛苦晒，辛苦晒！孫桂芬一入門就扯大把聲，熟門熟路咁，成個人挨落梳化度，連對鞋都顧唔上擺好。景和話：你燉咗排骨，我喺走廊度已經聞到香味啦。陸景和換好鞋，有啲唔自在咁望咗我一眼，跟住即刻移開視線。佢今日咁殷勤，有啲反常，一陣幫老爺遞煙，一陣又入廚房幫我媽手。話就話幫手，其實只係入去兜咗個圈，拎咗幾隻碗出嚟。飯台上嘅氣氛熱絡得有啲古怪。孫桂芬一邊將我媽辛辛苦苦整嘅清蒸魚縮入口，一邊同陸厚德交換眼色。陸景和低住頭飲咗2啖酒，終於喺放低筷子嗰陣清咗清喉嚨。疏影，媽，有件事想同你哋商量下。佢眼神飄忽，最後落喺飯台中間嗰煲熱辣辣嘅湯上。阿爸阿媽年紀大啦，縣城間屋喺6樓，又冇撈，佢哋上上落落對膝頭唔好。我諗住今次索性接佢哋過嚟，同我哋一齊住，以後照顧佢哋都方便啲。我揸住筷子，隻手猛咁一頓，下意識望向我媽。我媽低住頭，正細心咁挑緊魚骨，準備夾落外孫子碗度。聽到呢句，佢個動作即刻僵住咗。呢間屋有3間房，明明一間，我哋一間，孖住一間。我盡量令自己把聲保持平靜，望實陸景和對眼。老爺奶奶搬入嚟住邊度？孫桂芬即刻吞咗啖餸，笑到成面皺紋。疏影啊，你睇，我同你爸都係老夫老妻，近門口嗰間細房啱啱好，你媽得1個人，住邊度唔係住啫。景和話：你媽喺我哋屋企操勞咗咁多年，都係時候返鄉下享下清福，或者去你舅父嗰邊行下。陸景和見狀，索性將說話講明。佢臉轉頭望住我媽，語氣帶住一種理所當然嘅商量口吻。媽，你睇呢15年真係辛苦你啦，
而家明明都升咗中學，自己都識照顧自己啦。我爸媽個身體真係冇辦法再喺鄉下住，你睇可唔可以辛苦你呢2日執一執，先將間房騰出嚟，我幫你訂車票，你返鄉下休息一排，點樣？空氣仿佛喺呢一刻凝固咗，我媽終於抬起頭，佢嗰雙因為長年操勞而顯得有啲渾濁嘅眼入邊，先係愕然，跟住就浮起一抹極深極痛嘅荒涼。佢冇出聲，只係將嗰啖挑乾淨魚骨嘅魚肉碎放入明明隻碗度。陸景和，你呢句說話係咩意思？我把聲凍到好似跌咗落冰窖。疏影，你唔好咁激動，我而家唔係同你商量緊咩？陸景和皺住眉，明顯有啲煩躁。呢個都係冇辦法之中嘅辦法，總唔可以叫我爸媽瞓街嘅。媽一向通情達理，肯定會明白。通情達理，我嬲到反而笑咗出嚟。我媽幫我哋湊咗15年仔，從來冇問你攞過1蚊人工，連退休金都貼埋落我哋屋企啲送錢度。而家個仔大咗，你爸媽就走嚟坐享其成。你第一個反應竟然係叫我媽騰地方，嗰個係我親生阿爸阿媽。陸景和一掌拍落張台度，把聲即刻高咗8度。呢層樓我都有份，我接我爸媽過嚟住有咩錯？你媽姓葉，佢始終都係要返自己屋企㗎。坐喺一邊嘅老爺奶奶互相望咗一眼，孫桂芬撇一撇嘴，細細聲地咕：始終都係外姓人，住咗咁耐都應該知足啦。我媽突然企咗起身，因為起得太急，張凳喺木地板上刮出一下刺耳嘅聲。佢塊面一片蒼白，嘴唇微微震住，但仲係死撐住客氣。景和，唔好嘈。疏影，我其實都真係掛住鄉下，既然親家要過嚟，我聽日就搬。佢連轉身行向嗰間住咗15年嘅細房，個背影單薄得好似一張隨時會俾風吹走嘅舊報紙。陸景和鬆咗一口氣，擰轉頭對住佢爸媽笑，睇下，我一早就話媽會明白噶啦。我死死盯住陸景同埋嗰張理所當然嘅面，心入面有樣嘢徹底碎晒。我冇出聲，只係靜靜望住老爺奶奶興高采烈咁計劃聽日要點樣重新布置嗰間房得搬。我輕聲講，嘴角甚至勾起咗一抹弧度。嗰一晚我成晚冇瞓，我聽住隔籬房傳嚟我媽死忍住極之輕微執嘢嘅聲音。陸景和以為我妥協咗，仲發出輕微嘅鼻鼾聲。佢唔知道有啲妥協其實係毀滅嘅前奏。星期六朝早，陽光斜斜咁照落客廳嘅地板上，但係空氣入邊偏偏透住一股令人心寒嘅涼意。陸景和尋晚瞓得極之香甜，呢刻仲志得意滿咁坐喺梳化度撳手機，查緊點樣將細房嗰張用咗10幾年嘅實木床搬走，換成佢阿媽孫桂芬指明要嘅乳膠軟床。疏影，陣間媽執好晒啲嘢，我就揸車送佢去車站，剩低啲嘢交俾我，你陪爸媽去商場行下，買2套新被鋪。陸景同頭都冇抬，就吩咐落嚟，語氣自然得好似喺指使一個保姆。我冇答佢，只係默默望住我媽。嗰間房度門打開咗，我媽抽住2個已經磨損得好犀利嘅舊皮，贏行咗出嚟。15年，佢將自己活成咗呢頭家入面一塊磚一片瓦，但去到最後，佢所有積蓄同回憶，竟然只係裝滿咗呢2個哩。景和，唔使送啦。疏影話佢已經幫我約好咗車。我媽把聲有啲沙，但係透住一種平時少見嘅平靜。佢望咗望正攤喺梳化度食提子嘅孫桂芬，客客氣氣咁點咗點頭。親家，廚房啲調味料我全部貼咗標籤，鹽係粗鹽，糖擺喺高處，以後你哋自己多啲留意。
孫桂芬一邊剔牙，一邊笑嘻嘻咁應：哎呀，老親家，你放心返去啦，以後呢度就係我同我家老陸嘅地頭，出唔到咩亂子嘅。陸景和尚算做個樣咁企起身，啱啱想接過我媽手上個握，就俾我擋住咗。唔使急喎，既然要騰地方，咁就騰得乾乾淨淨。我平靜咁望住陸景和，眼神入邊一啲溫度都冇。陸景和，你係咪唔記得當初買呢層樓嗰陣，我媽出咗幾多錢？陸景和塊面一瞬間僵咗一僵，跟住即刻有啲唔高興。你提呢樣做咩？嗰啲唔係當時借俾我哋嘅咩？我哋呢啲年唔係一直都有孝敬佢咩？借？我冷笑一聲，喺袋入邊拎出一份封塵多年嘅銀行流水記錄影印本，首期60萬，我媽出咗40萬，嗰啲係佢賣咗鄉下間祖屋留嚟養老嘅錢。呢15年，你每個月俾佢2000蚊生活費，佢轉個頭自己又加多2000蚊落去，全部使晒喺你個仔同你個胃度。你話呢啲叫借？你話呢啲叫孝敬？沈疏影，當住爸媽面前，你而家拎翻晒呢啲陳年舊賬出嚟有意思咩？陸景和急咗，壓低把聲口住講：而家講緊係騰房嘅事。係啊，騰房。我點咗點頭，明轉頭望向孫桂芬同陸厚德。既然你哋覺得我媽係外姓人，覺得呢層樓理所當然應該留俾你哋養老，咁我哋今日就將條數計清楚。呢層樓張樓契上面由頭到尾都淨係得我一個人嘅名，因為當初買樓嗰陣，你陸景和連1萬蚊訂金都湊唔到。呢句說話一出，成間屋嘅氣氛即刻徹底變晒。孫桂芬手上塊提子皮跌咗落件衫度，陸厚德亦即刻黑晒面，猛咁撳熄支煙。疏影，你呢番說話係咩意思？景和係屋企嘅頂梁柱，佢頭家唔就係我哋頭家咩？本來係，但係由尋晚開始已經唔係啦。我冇再理佢哋嗰副愕然嘅樣，而係行入細房，手腳利落咁將我媽留低嗰幾件舊衫塞入袋。陸景和跟住行咗入嚟，嬲到失晒控咁，一手扯住我手腕。你究竟發咩癲？唔係淨係叫你媽騰間房出嚟咋咩？你使唔使當住老人家面前咁樣落我面？陸景和，呢15年，我媽喺呢個屋企卑微到好似個影咁。佢驚你返工壓力大，半夜3更個仔喊，全部都係佢抱住喺客廳揼。佢驚你爸媽講佢閒話，連過年返一轉自己親哥哥屋企都要睇你面色。你而家叫佢騰房，好，我騰，冇用力甩開佢隻手，推住我媽向門口行。臨出門口之前，我回頭望咗一眼，正準備搬行李入細房嘅孫桂芬，一字一頓咁講：陸景和，我俾你1日時間，既然你要盡孝，就盡到底。呢間屋入面每一件家私，每一粒螺絲，只要係我沈疏影俾錢買嘅，我都會搬到一件不留。你咁，陸景和嬲到跳腳，但又因為心虛唔敢大聲。你睇下我敢唔敢？我帶住我媽頭都唔灰咁入咗來，落樓嗰陣，我媽一路抹眼淚，細細聲嘟囔住：疏影，不如算啦，唔好因為我搞到你要離婚。媽，呢個婚唔係為你而嚟，係為我自己而嚟。一個可以眼白白睇住自己外母俾人趕出門口嘅男人，我沈疏影高攀唔起。我將阿媽安頓喺一早已經喺同一個屋苑租好嘅一間精裝修公寓度，嗰度係3個月前我已經預先留好嘅後路。嗰陣我只係覺得潤，想幫自己同我媽揾個可以穩下氣嘅地方，估唔到陸景和咁快就俾咗我一個啟用佢嘅理由。之後嗰24個鐘，
我一連打咗好多個電話，搬屋公司、二手家私回收鋪，甚至仲有我嗰幾個開五金鋪嘅老友。陸景和以為我只係返外家避2日風頭，佢甚至仲喺微信度 send 咗條信息過嚟，疏影，唔好再鬧啦。下晝我爸媽要幫細房覆牆貼新牆紙，你返嚟將細房嗰個舊衣櫃搬走，阻住晒。我望住個熒幕，冷笑住回咗一個字：好。嗰個衣櫃係我媽當初親手做嘅，嗰間屋係我媽當初傾家蕩產買返嚟嘅。陸景和，既然你咁想要嗰間房，我就俾返一間乾乾淨淨嘅房你。陸景和以為我嗰個好字係妥協，其實嗰個先係宣判死刑之前嘅前奏。星期六下晝，陸景和帶住老爺奶奶大搖大擺咁出咗門，話要去行花鳥市場，幫新屋添幾盆富貴竹。前腳防盜門先啱啱埋，後腳我約好嘅搬屋公司同專業清理團隊就已經到咗樓下。沈女士真係確定全部清晒。帶頭個師傅望住間寬敞又講究嘅客廳，有啲猶豫咁問咗一句：除咗主力牆，只要係我俾錢買嘅，就算係一口釘都幫我拔埋。我抱住雙手企喺玄關，把聲冷靜到一啲起伏都冇。呢間屋當初係精裝修，但為咗住得舒服，軟裝家電，甚至連廚房嗰部嵌入式洗碗碟機，同埋嗰套值3萬蚊嘅真皮梳化，全部都係我呢幾年搏命 OT 換返嚟嘅。陸景和嗰少少人工，除咗還佢嗰筆少得可憐嘅公積金貸款，剩低嘅全部都使晒喺佢所謂嘅社交同名牌恤衫上面。搬屋師傅做嘢非常爽手。電視機拆咗落嚟，露出後面灰蒙蒙嘅牆身。梳化一搬開，下面啲積塵同路明跌咗落去嘅 LEGO 零件全部露晒出嚟。我媽住嗰間細房，嗰張實木床俾人拆成一塊塊零散木板。嗰張床係我媽為咗慳錢，特登揾鄉下個木匠親手做好，再運過嚟嘅。嬸姐，呢啲冷氣都要拆。我指住主人房同客廳嗰2部坐地式冷氣，呢2部係我舊年雙11先啱啱換嘅。陸景和連塊隔塵網都冇洗過，佢唔配嘆。足足4個鐘，間屋入面充斥住刺耳嘅電鑽聲，同埋重物跌落地嘅夢想。我坐喺一張簡單嘅折凳上，手入邊拎住一沓單據同合約，冷眼望住呢個曾經俾我叫做屋企嘅地方，一點一點變翻做毛坯屋嗰種荒涼。下晝4點，6名補習班放學，我早一步去到校門口接咗佢。媽，我哋要去邊啊？外婆呢？個仔好敏感咁察覺到我繃緊嘅情緒。外婆喺新屋等緊你，明明以後我哋要搬去第2度住，你願唔願意跟住媽媽同外婆？我蹲低身，直直望住個仔對眼。15歲嘅小朋友已經明白好多嘢。佢望住我，又諗翻起琴晚飯台上爺爺嬤嬤嗰副嘴臉，用力點咗點頭。我將個仔送到新公寓，交俾我媽照顧，跟住自己一個返去嗰間已經搬到空晒嘅屋。我熄晒所有燈，只係留低玄關一盞昏黃嘅感應燈。呢一刻間，屋冇咗地氈，冇咗窗簾，風吹過冇嚴實嘅窗罅灌入嚟，發出呼呼嘅聲，似係喺度嘲笑呢15年只不過係一場大夢。手機喺衫袋入邊瘋狂震，係陸景和打嚟。疏影，你喺邊啊？我哋買完嘢返嚟啦，就喺樓下。你換咗門鎖，點解密碼點試都唔啱？陸景和把聲帶住唔耐煩，背景仲聽到孫桂芬扯大嗓門喺度投訴，嚴駕鈴入面煙味太重。我喺屋企，密碼冇換，我喺入邊反鎖咗。
我平靜咁打開防盜門，拉開一條罅，陸景和推門入嚟，個口仲喺度嘟囔：反鎖，搞乜咁神神秘秘？佢句說話突然停住，跟喺佢後面嘅孫桂芬同陸厚德正一齊抬住一大盤發財樹，兩個人亦都齊齊挨咗喺玄關度。隨住感應燈熄咗，又再着返，佢哋眼前見到嘅景象，簡直可以用驚嚇嚟形容。以前溫馨又豪華嘅客廳，依家空空如也。地磚上面全部都係拖家私留下嘅刮痕，原本掛住8寸大電視嗰幅牆，而家只係剩翻幾個黑台台嘅螺絲窿。飯廳嗰張坐得落8個人嘅雲石餐田唔見咗，甚至連天花板上嗰盞價值不菲嘅水晶吊燈，都只剩低幾條光禿禿嘅電線吊喺半空。呢度係咪俾賊爆格啊？孫桂芬嚇到手一鬆，棵發財樹咣當一聲跌落地，花盆碎到成地都係，泥土冧晒上佢對皮鞋度。陸景和塊面慘白，佢突然衝去細房，嗰間就係佢打算留俾父母養老嘅房。推開門，入邊空空如也，連個床角都冇留低，只係剩翻我媽走之前打掃到乾乾淨淨嘅地板。沈疏影，你做咗啲乜？陸景和好似癲咗咁衝出嚟，指住我個鼻大嗌：家私啦，家電啦！你將啲嘢全部整咗去邊啊？我講過，既然要騰地方，就騰得乾淨啲。我拍咗拍手上啲塵，喺袋入邊抽出嗰碟一早準備好嘅影印本，兜口兜面掟落佢塊面度。呢啲係你買嘅咩？梳化係我碌卡買嘅，電視係用我年尾花紅買嘅，甚至連你哋腳下踩住張地氈都係我媽用退休金添置嘅。你癲咗啊！呢度係我間屋。陸景和雙眼瞪到幾乎裂開。間屋係你個名冇錯，但呢間屋入邊一針一線都同你陸景和冇關係。我冷冷咁望住佢，又擰轉頭望向嗰兩個目瞪口呆嘅老人家。爸媽，你哋唔係想搬過嚟養老咩？呢間屋地方夠闊，通風又好。而家連啲阻住地方嘅嘢都冇埋，你哋中意點住就點住。至於我媽，佢已經帶住自己啲嘢，同佢個外孫搬咗入我幫佢買嘅新屋。沈疏影，你唔好太過分。陸厚德終於逼出一句說話，嬲到成身發震。過分！我一步一步行向佢。我媽照顧咗你哋個仔同個孫15年。你哋入門第一句說話就係叫佢執包袱走人。嗰陣你哋又點解唔覺得自己過分？陸景和，既然你咁孝順，咁之後嘅日子你就親手喺呢個空殼入邊一啲一啲幫你爸媽整翻個安樂窩啦。我拎起手袋，跨個碎到成地都係嘅發財樹，喺陸景和幾乎崩潰嘅怒口聲入邊，大步流星咁行出屋企。走廊嘅感應燈忽光忽暗，陸景和嘅咆哮聲沿住門罅轉出嚟，喺空蕩蕩嘅石屎牆之間不停回蕩，聽落又刺耳又似虛張聲勢。我冇臉轉頭，皮鞋踩住感應燈照出嚟嘅影，一步一步行得極穩。陸景和好快就追咗出嚟，佢喺崖口截住我，對眼紅晒，好似一隻俾人逼到絕路嘅野獸。沈疏影，你帶咗個仔去邊？你呢啲係綁架，即刻將啲嘢搬翻嚟，即刻馬上。我爸媽今晚住邊？你想佢哋瞓地下呀？我撳低台嘅落樓掣，明轉身，平靜咁打量住呢張既熟悉又陌生嘅面。15年前，我以為佢雖然屋企環境普通，但係勝在性格溫和，又肯上進。到而家先至睇清楚，所謂嘅溫和，原來只不過係冇承擔嘅懦弱。一牽涉到佢親生父母嘅利益，佢就會毫不猶豫犧牲嗰個一直幫佢頂住頭家後方嘅女人。陸景和，
既然你問到，我就辛苦少少提醒你一句。我揚咗揚手上部手機，熒幕上面係啱啱發出去嘅律師信草稿。嗰間屋本身有3部冷氣，2部係我買嘅，我已經拆走咗，剩低嗰部係你嗰年為咗充場面借錢買翻嚟嘅。因為你已經半年冇洗過隔塵網，部壓縮機一早就唔掂。今晚室外35度，祝2位老人家瞓個好覺。你仲有個仔同我媽食緊飯，我打斷佢，次門打開咗，我行入去，隔住越嚟越窄嘅門罅望住佢，明明15歲啦，唔係5歲。尋晚你點樣對佢外婆，佢由頭到尾親眼睇住。你想做大孝子，冇人阻你，但唔好扯埋我媽同個仔落水，俾你嗰啲虛偽孝心做墊背。才一路落，我感到一種從來未試過嘅輕鬆。我揸車返到新公寓，推開門，屋入邊燈火通明，米白色嘅布梳化溫馨又柔軟，係我特登揀嘅。我媽條腰唔好，坐唔到太硬嘅凳。飯台前，我媽正幫明明裝湯，見我返嚟，佢有啲速速咁企起身，雙手喺圍裙上面叉咗，疏影。佢冇同你喐手啊！我媽眼入邊全都係憂心，佢唔敢。我坐低接過碗湯飲咗一啖，暖流沿住喉嚨一路滑落個胃度。媽，由今日開始，你邊度都唔使去。呢間屋我簽咗長租約，租金我已經俾清晒。等我哋單離婚官司搞掂，分咗嗰層樓折現之後嘅錢，我就買翻一層寫你個名嘅俾你。我媽嘆咗一口氣，眼眶紅晒。我呢一世都係拖累咗你，媽，係你救咗我。我認真咁望住佢，如果唔係佢呢15年一直幫我托住個底，我可能一早已經俾陸景和嗰家人吸乾晒血，仲要仗住不孝呢副枷鎖喺嗰個空殼入邊慢慢枯萎。與此同時，舊屋嗰邊明顯已經亂到成一鍋粥。陸景和嘅電話轟炸一直冇停過，見我唔聽，孫桂芬開始發語音俾我，佢把聲大到就算我冇撳開，都好似聽到回音。沈疏影，你呢個冇良心嘅，你連煲碗瓢盆都搬走晒，係咪想我哋2個老人家飲西北風啊？景和返工咁辛苦，你搞到佢返嚟連個瞓覺嘅地方都冇，你仲係咪人嚟嘅？我不慌不忙咁聽完，跟住覆咗一張長長嘅清單。清單內容由2011年結婚至今，葉蘭洲女士墊資嘅買餸錢合共24萬元，個仔興趣班同補習費合共36萬元，由沈疏影個人戶口支付。樓宇首期入面，葉蘭洲女士出資嘅40萬元，以及相應嘅升值部分。我最後加多一句，陸景和，如果你阿爸媽覺得瞓地下太硬，可以先用呢筆錢去酒店開間房。仲有，如果你今晚夠膽屈我媽留喺廚房嗰套冇帶走嘅舊碗筷，記得洗乾淨，因為嗰套都係我買嘅。半個鐘之後，陸景和終於收聲，取而代之嘅係陸厚德發嚟嘅短信，語氣明顯緩和咗好多，但字裏行間透住一股精明嘅試探。疏影，一家人唔好講兩家說話，景和都只係一時糊塗，你先送個仔返嚟，我哋坐低慢慢傾錢嘅事。鄉下嗰邊我哋已經返唔到去，間屋都租咗俾人。返唔到去，我冷笑，佢哋根本係計準咗要死黐喺我呢度。喺佢哋眼中，我媽嘅付出係應份，我嘅資產係大家共有，而佢哋嘅自私就只係迫於無奈。可惜佢哋計錯咗。呢15年入邊，我媽教識我最重要嘅一樣嘢，唔係忍讓，而係點樣喺一個搖搖欲墜嘅屋企入邊，好似一隻船咁穩住個底。既然連個底都俾佢哋拆埋，咁我索性成條船反轉佢。
邊個都唔好諗住喺我嘅水域入邊做寄生蟲。嗰一晚，我熄咗手機，陪住我媽同個仔睇咗一套期待咗好耐嘅電影，而舊屋嗰邊嘅燈火注定要喺空蕩同爭吵入邊，成晚都瞓唔安樂。星期日一早，我係俾一陣急促嘅敲門聲嘈醒，陸景和居然揾上門。佢成面鬚根，眼底全部都係紅筋，原本潤到貼貼服服嘅恤衫，罩到好似一澆鹹菜。好明顯喺嗰間冇床、冇冷氣，連水煲都俾我拎走埋嘅空屋入邊，佢同佢嗰對寶貝父母挨咗一晚一世難忘嘅夜晚。沈疏影，你真係得噶！陸景和扶住門框，把聲沙晒，帶住一種氣急敗壞嘅挫敗感。我媽琴晚瞓喺地下，半夜腰痛到喊，我爸連血壓都升埋。你係咪真係要搞出人命啊？我擋喺門口，完全冇打算俾佢入屋。屋入邊，我媽正陪住，明明食早餐，我唔想俾呢身戾氣整污，糟咗入邊嗰點暖意。藥房同醫院24個鐘都開門，你揾我做乜？我又唔係速效救心丸。我冷冷咁望住佢，既然接佢哋過嚟養老，你就應該一早做好萬全準備。點啊？冇咗我媽呢個老媽子，你連俾自己親生父母瞓餐安樂覺嘅本事都冇。你唔好同我講埋呢啲冇用嘅嘢。陸景和突然提高聲線，你將啲家私搬走，嗰啲係夫妻共同財產，你呢個叫私自轉移。仲有，我問你，屋企啲存摺同卡去咗邊？我媽話櫃入邊嗰幾萬蚊現金都唔見埋。我聽到真係想笑。孫桂芬果然仲係嗰個孫桂芬，去到呢一個地步，心入邊掂住嘅仲係我媽辛辛苦苦儲低嗰少少送錢。第一，嗰啲家私嘅發票抬頭全部都係沈疏影，係我婚前個人財產換翻嚟，或者係用我人工買嘅。想分等法院判。第二，我傾前身望實佢對眼。嗰幾萬蚊現金係我媽呢啲年慳飲慳食儲低嘅退休金，佢拎走自己啲錢天經地義，你媽咁都要問係咪想偷啊？沈疏影，你係咪真係非要鬧到離婚不可？陸景和咬住牙搬出佢最後嗰張牌，你有冇諗過明明啊？佢中3啦，你要佢眼白白睇住自己頭家散咗，你要佢返學俾同學指指點點。屋企，我指住走廊盡頭，由你叫你媽搬入細房，叫我媽滾出去嗰一刻開始，嗰個家已經散咗。陸景和，你口中所謂嘅家，係踩住我媽嘅血汗，同我一直以嚟嘅忍耐起翻嚟。依家我唔忍啦，我媽亦都唔做啦，你嗰個家自然就諗。就喺呢個時候，屋入邊嘅明明行咗出嚟。佢個頭已經差唔多高過陸景和，少年清秀嘅塊面帶住一種超出年紀嘅冷峻。爸，你返去啦。明明企喺我身後，把聲平靜到令陸景和都愣咗。琴晚外婆喊咗成晚，話驚你返鄉下冇飯食，仲掂住要包包子俾你。咁你呢？你頭先喺門口嗌嗰句句都係問錢問家私。你有問過外婆一句咩？陸景和張咗張口，塊面一陣青一陣白。明明爸爸咁做，唔都係為咗我哋頭家？嗰個係你嘅家，唔係我嘅。明明捉住我隻手，將佢爸爸拎咗喺門外，厚重嘅防盜門隔絕咗陸景和最後嗰幾句鬧聲。我靠住門，長長呼咗一口氣。我媽由廚房行出嚟，手入面拎住隻煮熟嘅熱雞蛋，想幫我喺塊面度碌下。佢成日覺得我呢幾日操心太多，面色唔好睇。疏影，其實嗰啲舊家私俾佢咪俾佢咯。我媽細細聲嘟囔，眼入邊閃過一絲唔忍心。媽，呢件事
唔係家私咁簡單，係尊嚴嘅問題。我捉住佢隻手，你幫佢哋做咗15年牛馬，連個名分都冇。我搬走嘅唔係貴，係你呢啲連落去嘅心血。我要俾佢哋知道，冇咗你，佢哋喺嗰間大屋入邊，連啖熱水都未必飲得到。事實證明，我真係太了解陸景和，佢根本離唔開女人照顧。之後嗰3日，我部手機直頭變成咗孫桂芬嘅投訴熱線。沈疏影，景和胃病發作啦，間屋連隻鑊都冇，只可以叫外賣。你係咪想害死佢啊？自來水公司點解停咗水？係咪你搞鬼？你呢個狠心嘅女人，你不得好死！我直接將孫桂芬所有聯絡方法全部拉黑。至於停水，嗰個係陸景同埋自己攞嚟，嗰間屋嘅水費戶口綁住我張卡，我直接燒咗戶。佢想重新開返，唔好意思，要業主本人拎住房產證去櫃位辦手續，而房產證就放喺我新屋個夾萬入邊。我要佢明白，佢成日掛喺口邊嗰句，呢間屋我都有份，喺法律同實力面前，到底有幾咁蒼白無力。離婚協議書擺到陸景和面前嗰陣，佢正蜷縮喺嗰個空蕩蕩嘅客廳角落。短短1個星期，嗰個以前成日自認體面嘅男人，好似一下子老咗10年。孫桂芬同陸厚德坐喺自己帶嚟嘅折凳仔上面，守住2盒啱啱食完嘅外賣盒。間屋入邊瀰漫住一陣點都散唔去嘅酸臭味。因為冇窗簾，下晝刺眼嘅陽光直接照入嚟，照到佢哋3個好似荒野入面暴曬緊嘅枯草。簽名啦，陸景和，我推咗支筆過去，層樓歸我，我補翻你呢幾年公積金供樓嗰部分錢，一次過俾清。明明跟我，你每個月俾贍養費。沈疏影，你呢個叫趁火打劫。陸景和猛然抬起頭，對眼全部都係紅筋。層樓升值嗰部分我都有份，你憑乜只係俾咁少錢？就憑層樓首期係我媽賣咗鄉下間舊屋換翻嚟，就憑當初買樓合約同裝修合約全部都係我沈疏影簽名，就憑呢15年我媽喺呢個家當牛做馬慳翻落嚟嘅保姆費，已經足夠抵消你個少少可憐嘅升值額。我一掌拍落張台度，把聲喺空屋入面彈翻轉頭。陸景和，要唔要我叫律師將你呢幾年嘅人工流水全部打印出嚟？你一半錢拎咗去買名牌表，請班豬朋狗友食飯，另一半就俾咗你爸媽翻修鄉下個屋頂。你有冇為呢個家買過一塊磚啊？孫桂芬即刻彈起身，指住我個鼻鬧：沈疏影，你依家真係有本事啦！當初如果唔係我家境和睇中你，你一個鄉下妹有資格住咁大間屋，依家想一個人食晒，門都冇。媽，你記錯咗。我擰轉頭，輕蔑咁笑咗笑，係我當初睇中陸景和老實，先至收留你哋屋企呢個鳳凰男。既然你哋覺得層樓咁好，咁大家上法院咯。不過喺個之前，陸景和，你公司嗰邊準備調部門。如果收到一份關於你遺棄外母、私吞房產嘅詳細資料，我就唔知你嗰個主管位仲保唔保得住啦。陸景同塊面瞬間白晒，佢最重視面子，更加重視嗰份靠住嚟生活嘅工作。簽，我簽，佢隻手震住咁捉起支筆，好似成條脊骨都俾人抽走咗。景和，冇可以簽啊！孫桂芬好似湯豬咁尖叫起嚟，卻俾陸厚德一手捉住。陸厚德始終都係老江湖，佢睇得出我眼入邊嗰份決絕，亦都睇得出呢間空屋帶俾佢哋嘅絕望。冇咗沈疏影，呢度唔係養老天堂，而係一個會吞晒佢哋嘅黑洞。行出嗰棟樓嗰陣，夕陽啱啱紅透，我返到新屋，推開門。我媽正坐喺露台幫幾盆啱啱買翻嚟嘅蘭花淋水，
蘭花嗰陣清香襯入心脾，嗰係佢最鍾意嘅花。以前喺舊屋，陸景和嫌啲花盆阻地方，一直都唔俾佢種。搞掂晒，我媽放低水壺，細聲問：搞掂晒，媽，以後我哋就清清靜靜過日子。我行過去，由後面攬住佢單薄嘅膊頭。明明由房入邊行出嚟，手上拎住本練習冊，少年眼入邊嗰層陰霾已經散晒，換返久違嘅光亮。媽，外婆，今晚我想食外婆整嘅紅燒肉。好，外婆依家就去整，今次落多少少冰糖。我媽笑到對眼眯成一條線。嗰係呢15年嚟，佢笑得最放鬆、最舒展嘅一次。後來我聽講，陸景和帶住佢父母返咗鄉下，因為喺城入面租唔起似樣嘅屋，再加上老爺奶奶兩個日日埋怨城入面生活辛苦，陸景和喺公司亦都因為鬧離婚呢件事變成同事茶餘飯後嘅話題，成個人變得陰沉消極。孫桂芬返到鄉下，見人就控訴我有幾狠心，但村入邊啲人又唔係傻，邊個唔知葉蘭舟幫佢哋湊咗15年仔，去到最後蝕底㗎嘛，又係佢哋自己。冇咗沈疏影嘅接濟，陸景和嗰少少人工，就算喺鄉下都頂唔住孫桂芬嗰種愛面子又虛榮嘅使費。疏影橫斜水清淺，暗香浮動月黃昏，我嘅生活重新回復平靜。好似一場大雨之後嘅清晨，泥濘退去，草木芬芳。我媽依然忙碌，但嗰係為自己而忙，為真正嘅屋企人而忙。喺呢個真正屬於我哋自己嘅屋企入邊，每一塊地磚，每一盞燈，都閃住尊嚴嘅光。呢個世界上嘅心情，從來都唔應該俾人辜負。而嗰啲妄想溝掂處處嘅貪婪，最後一定會喺自己親手整出嚟嘅荒蕪入面自食其果。好啦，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呢度係醒裏煲故，用廣東話講女人清醒、翻身、反擊、惡人埋單嘅爽文故事。重生、打臉、翻身、報應、婚姻反擊、全家火葬場，我哋一樣都唔少。女人醒咗，劇情就爽啦。鍾意就記得訂閱，我哋下期見。好啦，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呢度係醒裏煲故，用廣東話講女人清醒、翻身、反擊、惡人埋單嘅爽文故事。重生、打臉、翻身、報應、婚姻反擊、全家火葬場，我哋一樣都唔少。女人醒咗，劇情就爽啦。鍾意就記得訂閱，我哋下期見。